好嘅，我哋今日咧嚟睇下呢個斯丹王館咧，佢啲水松木咧其實咧就蝕晒即係佢好多年之後咧佢就扁晒啦嘅，因為咧好容易就跌出嚟，簡直係啦。咁咧有啲我直情咧要黐張膠紙喺度啦，睇住呢度有啲膠紙喺度咧，我直情要將啲膠紙黐落去咧，咁咪變咗大少少啦。咁然後咧就可以即係都起碼頂住先，但係咧都係頂唔長久啊！咁我哋咧今日要嚟嘗試將呢個位咧水松木咧就換咗佢我哋咁咧即係而家咧就即係將啲水松木咧，即係將原先個水松木咧先刮走先咁咧就而家慢慢刮啦，因為知道至少都要刮翻半個鐘啦，呢度清走晒啲水松木咧，咁就可以做到噶啦。好啦，咁搞咗一輪咧，咁啊終於咧佢都大部分都甩咗啦，即係切開咗啲舊嗰層水松木。好啦，跟住我哋就要黐膠水啦。咁啊呢塊水松木啦就黐落去呢個位，咁啊之前都度好晒啲位置噶啦。好，咁我哋就嚟黐呢個膠水啦，黐落去咧，佢就係搽勻佢啦，係啦，我哋就等佢烘乾佢一陣啦。嗰個水松木嘅上邊嗰個位置咧，都要呢個位置斜少少嘅，咁我哋都要搽一搽，等15分鐘倒數15分鐘。好，咁我哋咧就等咗15分鐘啦。咁我哋就嘗試將佢咧就黐落去啦，兜一個圈，個位咧就黐實佢。咁然後我哋就綁起佢，紮實佢。咁啊等返一日啦。好啦，咁一日之後啦，我哋咁啊拆返呢個繩啦。咁佢應該係實淨嘅啦。咁然後咧，我哋就要磨一磨佢嘅，磨一磨呢度啦，因為我哋呢度唔平嘅，因為呢度突咗出嚟少少嘅。咁我哋咧就要磨返扁佢。咁我哋咧先咧揾個膠紙封好呢個條邊先，無謂陣間磨嘅時候咧會整到佢嘅。個膠紙包住佢，包住咗啦。而家好，跟住我哋就磨返斜佢啦，因為我哋塞入去嘅時候咧係斜嘅。好，咁我哋咧就磨完啦，揾砂紙磨啦，磨咗扁咗啦。我哋搽啲呢個 cork grease 啦，我哋睇下入唔入到先。入到 OK 喎，咁入到喎，咁就可以啦，都實淨喎 OK 喎。好，咁非常之好，大功告成啊。不過咁呢個換水松木嘅過程就係咁啦。